成勝嘅手球聯賽嘅女手球聯賽。我哋話我哋已經嚟啦，進攻緊啦！我哋而家就係以呢個13-9落後緊俾其他學校嘅。咁咧，成績慢將咧就係Kimi，之後我哋6A班嘅，仲有黃紅啊！即係你唔好睇佢個樣咧，有啲燥啦，有啲唔開心喎。之後咧，但係其實佢就好努力咁喺度打緊嘅喎。嚟，準備啦！你球，我哋學校永不氣餒，打得如火如荼啊！嚟啦！之後就雙方嘅實力都尚算呢個旗鼓相當啦。而對方對我哋咧都非常之喺度成最集中嘅。好啦，咁就有啲咩好講咧？又想入，哎呀，又俾入多球啦！唔緊要，我哋好快就會追翻呢球噶啦。想知道結果如何咧？稍待下回分解啊，唔該。比賽最後係4-3贏咗，佢哋係以21分勝出嘅，而 YMCA 都好落力，有16分。